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 Ambers 嘅優仔工房，繼續同大家傾英超。今晚都有好多場嘅賽事，同大家傾一傾咧晏少少利物浦對住般尼茅夫嘅賽事。咁啊，大家焦點所在就係利物浦上場聯賽已經破咗英超不敗之身啦。咁啊，另外亦都第一次出現失波，最後嘅爆冷就主場輸咗俾咧就係諾定咸森林啊。嗰場波我想講少少利物浦啦。其實嗰個表現又冇話好大嘅走樣，但係嗰場波咧要讚一讚森林嘅領隊紐路啊，計數計到盡一盡，同埋全部中晒。上半場其實森林就擺明係守到你0-0㗎啦，紐路。咁啊，下半場撳掣出兩邊嘅快翼哈神奧道爾同埋艾蘭加，咁啊最後亦都係揾到個效果啦，哈神奧道爾嘅入個靚波啦。咁利物浦係咪好曳呢？我覺得又唔係嘅喎。其實班波即係有陣時好得意嘅，一季有一場波，對方個領隊個部署得宜，所有嘢計算當中係中晒嘅話，咁啊利物浦方面當然啦，即係喺進攻方面其實佢哋係都可能會係有即係有啲嘅少少嘅改善啦。面對住上場對於森林嘅密集防守，咁但係咧一般嚟講，利物浦喺晏菲路咧，對啲唔係特別強嘅球隊咧，其實都幾有把握、幾穩陣嘅。我預計嘅陣容變動就未必會太大嘅。咁亦都有機會啦，利物浦嘅新兵啦，祖雲達斯過嚟嘅基艾莎，睇下有冇機會做後備或者亮相啦喺英超方面啊。而周中利物浦亦都打一場歐聯嘅賽事嘅。咁啊，最後憑住對方後防一啲嘅犯錯啦、死球嘅戰術啦，嗰場波利物浦咧係作客反勝 AC 米蘭，咁啊叫做即係個士氣方面都係唔錯。如果今場波作客就會好難搞啦，連續兩場作客。但係利物浦今場波喺主場，我覺得憑佢哋嘅季初3連勝0失球嗰個表現咧，可以持續翻個強勢。般尼茅夫啦，今季繼續由伊拉奧拿帶領啦，我幾欣賞呢位領隊啦。但係班波就始終實力同埋質素唔係好高，打到而家為止咧就1勝2和1負。都係有5分，其實都合理啦嚇，即係佢哋佢都中游咁樣，中下游嘅球隊啦。可能係12至到15-16位之間啦。睇翻其實今屆英超嗰陣3支升班馬咧個表現能力一般嘅情況之下咧，般尼茅夫有翻呢位好領隊伊拉奧拿帶領咧，其實係叫做幾穩定，穩定好緊要啊！對於一啲中下游球隊，以留翻喺英超為目標嚟講係 OK 嘅，我對般尼茅夫嘅前景係 OK。咁但係陣容方面咧，其實就預計咧，由於上場波佢哋臨尾先至輸俾車路士啦，咁啊般尼茅夫嘅正選門將咧，阿里沙巴拿加唔能夠倒戈對車路士啦，借用條款。今場波我預計阿里沙巴拿加會打翻正選。而前線方面啦，今季前鋒亦都揾咗個貴價貨翻嚟啦，伊雲尼遜啦。上場對車路士，其實佢哋亦都揾到機會嘅，又試過有2個撞柱波啦，達芬尼亞啦，咁啊基士提都有個遠射撞柱啦，咁啊箭頭嘅伊雲尼遜亦都自己搏到個12碼，而自己射，但係就射失咗啊，咁啊未能夠把握到領先嘅優勢，就輸咗俾車路士。但係我預計呢一場波會繼續係攻防戰啦，般尼茅夫亦都未必揾到太多嘅射門機會。最後預測呢一場賽事呢，利物浦始終喺晏菲路主場，我預測佢哋能夠淨勝般尼茅夫。咁但係般尼茅夫喺伊拉奧拿帶領之下，我覺得都唔會點樣散嘅，即係都會好穩定啊 ，keep 翻住個波啊，好戰術性去部署啊。最後預測呢一場賽事，利物浦喺主場贏1-0或者2-0呢，能夠喺聯賽方面呢，就係輕鬆地攞呢3分啊！好，咁啊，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安博體育傳媒，下次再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